石斛係個寶，好多人都知道啦。其實咧，好多小朋友都啱飲㗎。我個孫仔啊，又聽話又好湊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我成日煲俾我孫仔飲嘅石斛湯。材料咧就有石斛搭配有心蓮子、無花果、茯苓卷、淮山藥、野孩子麥冬、陳皮、慈實，再放幾粒椰棗落去。我仲加咗3-4兩新鮮嘅瘦肉。我哋先將呢嚿洗乾淨嘅瘦肉切咗片。將洗乾淨嘅配料放落個鍋嗰度，瘦肉新鮮買返嚟嘅，唔需要飛水，放落去，加水，好啦，攞去煲啦，大火煲滾咗，然之後咧煲1個鐘就可以飲啦。哇！我都要流口水啦。加少少嘅鹽就可以飲啦。好飲好飲。煲完湯之後咧，呢條石斛咧，你可以攞出嚟翻煲，亦可以咬嚟食。膠質滿滿，有需要嘅就煲起嚟啦。